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Shining Consultant 嘅頻道，我係 Jeffrey 啦啊。So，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嘅頻道嘅話咧，請記得首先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到今集咧，我哋一樣的都係以呢個 Zoom 嘅方式咧，為大家做我哋資訊嘅分享啦。因為馬來西亞咧仲係我哋嘅行動管制期間，所以咧就由呢個方式嚟幫大家做一個分享啦。到今集嘅節目咧，我哋就邀請到我嘅同事程輝咧，就訪問我哋嘅呢個地產顧問啦，就係我哋嘅阿 May，所以咧請大家欣賞我哋今集嘅節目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頻道。今日我哋邀請到嚟自 TMAX 嘅咩班為我哋分享今日嘅主題。我哋歡迎咩班。Hi，大家好，我係咩班，好高興我哋呢一集嘅 topic， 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房產嘅最基本嘅門檻同埋嗰個限制係乜嘢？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樣我哋正式入今日嘅主題。咁樣咩班啊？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產業咧，有咩基本嘅門檻冇？係有基本嘅門檻到同埋限制㗎。OK， 基本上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產業個基本門檻係價錢係最少100萬嘅馬幣。咁樣我聽講2020年政府好似有提出新嘅政策，好似有降低咗嗰個門檻嘅，係咪？係有一個呢個政策嘅降低去60萬嘅呢個政策，不過最尾嘅決定係由各州嘅政府認同意先可以實行。基本上多數嘅州政府都冇實行呢個政策，所以基本嘅門檻係處於一個100萬嘅馬幣。咁樣係咪唔同嘅州係唔同嘅門檻咧？啱啦，唔同嘅州後有唔同嘅門檻嘅，因為我哋馬來西亞有好多嘅州屬，我哋攞幾個 example 嚟同大家分享佢哋嘅唔同嘅門檻。OK， 你睇吉隆坡州屬啊，佢嘅門檻係100萬馬幣，就拉我係200萬。你哋有冇發現到檳城嘅門檻係比較高嘅，係300萬嘅馬幣？因為檳城佢嘅地係比較細，比較值錢。所以佢基本上檳城嘅房產嘅價錢比其他州市係比較高嘅。再嚟就係檳城嘅高級嘅嗰啲 condo， 佢嘅門檻係100萬馬幣啦。然之後我哋嚟睇呢個 Johor 嘅門檻係100萬嘅馬幣。你講由法租嘅100萬馬幣係可以買有地嘅，係咪？係啦。你有100萬嘅馬幣咧，就可以喺呢度揀你去買嘅房產。例如你可以買鋪頭啦，有樓嘅屋、洋房、大屋啦，仲有嗰啲工廠你都可以喺呢度投資。咁樣外國人嚟馬來西亞買產業有咩限制冇？係有限制㗎。外國人喺呢度買呢啲房產咧，基本上係有幾個限制係唔可以買嘅。例如第一個我哋就係講各州政府佢哋有指定嗰啲廉價屋、中價屋係俾嗰啲收入比較低嘅嗰啲群眾，用佢哋俾佢哋擁有可以負擔買呢啲廉價屋、中價屋。再嚟就係馬來人嘅保留地，馬來人保留地嘅嗰啲房產，外國人係唔可以買嘅，我哋同人都係唔可以買嘅。再嚟就係嗰啲土族單位。我哋叫 Bumiputera， 呢啲係保留俾嗰啲馬來人嘅優惠啦。然之後嗰啲農業地外國人都唔可以買，不過外國人係可以買嗰啲商業地或者係工業地，佢哋係可以買嘅。咁樣咩啊？做咩你會鼓勵佢哋嚟呢度投資咧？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房產係有幾個優點嘅。第一就係我哋門檻低啦，100萬馬幣你就可以喺呢度買你愛嘅房屋。再嚟就係我哋呢度嘅地契多數係永久地契，
所以你喺呢度買呢啲房產，將來你有打算去 transfer 俾你嘅下一代，我哋都冇徵收嗰啲遺產稅，連我哋嘅政府都冇限制你哋外國人喺呢度馬來西亞可以買幾多間嘅房產，係冇 limit 嘅。仲有就係你擁有呢個 MN2H Visa， 你可以喺呢度貸款攞到比較高嘅 percentage。仲有5年後，如果你去賣咗呢個產業，你嗰個產業嘅產業稅，你需要還好低嘅5%啫 ，compare with 外國係比較高㗎。所以我好鼓勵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呢啲房產，因為佢有呢啲優點啦。仲有就係地契係多數係永久地契，你可以擁有呢啲證實合法嘅文件。咁樣我哋新加坡嘅話有分別冇？係有好大嘅分別㗎。你睇新加坡係我哋嘅鄰居國家啦。新加坡如果外國人愛喺新加坡買房產，佢哋嘅最基本嘅就係佢哋只可以買有樓嘅高級 condo。然之後，去新加坡嘅地契多數係99年，契嘅價錢呢，每方尺大概係馬幣6000以上。睇翻嚟我哋馬來西亞嘅房產，我哋馬來西亞嘅房產啦，我哋嘅地契係永久地契，方尺嘅價錢呢，大概係馬幣400馬幣，係好平㗎。所以我好外國人嚟馬來西亞投資係好值得。係喎，新加坡買一間condo，呢度可以買3間 bungalow 咗啊！如果咁樣睇，係啊，佢好大嘅分別㗎。咁樣係咪嚟馬來西亞投資係好值得嘅咧？真係好值得嘅。你睇佢嘅地契係多數係永久嘅地契，呢個係好值得擁有嘅。所以我哋嘅 conclusion 係咩嘢呢？ conclusion 就係喺馬來亞買呢啲房產又平啦、靚又定，所以你喺呢度投資或者喺呢度住，因為我哋馬來西亞係好少有呢啲天災啊。再嚟就係我哋馬來西亞有好多好食嘅道地嘅美食，人又好，所以好歡迎，呀，好歡迎外國人喺呢度買房產。好啦，我哋真係非常多謝咧，我哋阿 May 撥出佢寶貴嘅時間咧嚟邀請做我哋今集嘅呢個嘉賓啊，所以希望咧我哋嘅資訊可以幫助到大家。好啦，如果係你有咩問題嘅話咧，一樣的可以聯絡我哋嘅 WhatsApp 服務專線咧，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就會第一時間為大家解答噶啦啊！所以我哋希望大家下一集節目再鎖定我哋嘅頻道，我哋下一集節目再見啦，拜拜。